啦。好，咁啊，沙米今個星期又帶我哋去邊度玩呢？我係懶懶地啦，今次帶大家去倫敦啊，竟然係，因為頭先咪講上個禮拜，就啱啱過咗個禮拜5、6，我就喺倫敦嘅。咁我特登去倫敦咧，有2個 purpose 嘅，一個就係大家都知啦，倫敦其實有啲唔使錢嘅博物館，好快啲去啦。大英就話會收錢啦，V&A 啦，唔知會唔會跟啦。跟住另一個就係自然國家自然歷史博物館。咁咧，如果大英行第一個咧，我相信呢啲開始會跟噶啦，即係外國遊客會收費嘅成啦。咁所以我就嗱聲去咗先啦，因為大英我想睇多次。咁啊，印證咗啦，我嗰次唔知係咪因為今次落去係出晚太陽啊，同埋我3點幾先到大英人多咧，我冇頭暈喎。嚇！同埋嗰個有大木乃伊，係啦，同埋有大木乃伊最大嗰幾個咧，嗰忽咧咁啱而家做緊 maintenance，所以我入唔到去。所以就冇事咯，係咪？因為咁樣冇事，同埋嗰段時間真係好大太陽嘅，講真，即係真係曬到入去。咁我就冇 wing 嘅問題啦。今次係啦，但係就點解會咁講？點解會咁講咧？因為我有個拍檔啊，你都識噶 Vanessa， 佢話佢上次去 Embassy 睇埃及展，係啊，就會有啲即係頭重咁樣啊，即係個陰氣好勁啊，佢覺得啊。咁啊，你今次冇事就得啦，最緊要冇事嘅，大英冇事啊。但係上次睇故宮嗰個，即係阿 Vanessa 去嗰個咧，我係完全冇，因為冇木乃伊，得嗰啲貓嘅木乃伊咯，就冇真嘅人嘅木乃伊喺度嘅。可能故宮啲通氣局啫，我覺得係。OK，咁你去倫敦係因為睇博物館，仲有咩？因為咩原因啊？我係睇呢個英皇閱兵啊，即係佢生日啦，每一年。我去生日係嗱，其實呢個唔係一個真嘅生日嚟嘅，佢其實11月生日嘅。咁但係以前有一喬治唔記得咗邊一代嘅皇帝啦，即係佢英皇啦，佢就話我係冬天生日嘅，咁如果我咧做閱兵呢個儀式咧，大家咧要喺冬天企喺條街嗰度係咁等我嘅話咧，大家就會凍到震啦。如果有英國住嘅朋友知道秋冬英國係好恐怖嘅啲天氣，即係濕凍啊，咁你就住企喺嗰個路等佢出嚟出巡咧，你係真係好辛苦嘅。咁所以佢開始咧就話不如我哋定一個叫做英國嘅元首佢嘅一個叫做官方嘅生日日期，我哋就定喺6月嘅第2個禮拜6。係啦，所以就算連以前英女王咧，都係6月第2個禮拜6，就有呢一個所謂佢嘅生日嘅一個閱兵嘅儀式。喂，咁佢集中星期六生日有冇假期啊？佢自己真個生日就會係自己真個生日就會同屋企人慶祝咯。冇假期嘅，佢特登揀星期6，因為英國基本上普遍星期6都唔使開工嘅。我以為公眾假期嚟噶，唔係公眾假期嚟噶，唔係公眾假期。即係皇帝生日都冇假期噶，英國。好似係佢自己真個生日，好似係，我唔記得，因為我冇特別留意啊。因為我哋以前有英女王壽辰噶嘛，後來之後就變咗佛誕咁樣噶嘛。但係你有冇留意英女王壽辰唔係6月噶？唔記得咯，好似係8月噶，我記得，所以係佢真嗰個生日先壽辰。呢一個係叫做佢哋叫皇家官方嘅元首嘅生日咯。咁佢就唔想大家咁辛苦嘅，咁所以就一代一代嘅皇帝同埋即係佢哋嘅 Queens and Kings 一代一代咁傳落嚟，就有呢一個咁嘅傳統啦，傳咗落嚟幾百年。係啦，就係咁樣嘅。好，咁我哋睇下啲相啦。係啦，咁呢個嗱就係白金漢宮啦。如果大家去過會有啦，咁其實咧就會白金漢宮呢個位前邊咧有條叫做林蔭大道嘅 mall 咧，就係佢哋其實你大家成日睇電視都見到，就係佢哋嗰個出遊嗰個路線，就係白金漢宮，跟住經過嗰條大路，然之後去到尾咧轉入去聖 James Park 嗰個位，然之後咧裏面就有個閱兵嘅儀式嘅。咁一般我哋呢啲平民咧就可以喺嗰條 The Mall 呢條林蔭大道側邊睇佢行出嚟嘅。咁但係咧，我今日去完經歷過咧，我就係比我想象中快嘅呢件事。嗰啲馬車係行得好快。哇，係咩？我有睇直播啊，你知唔知？我有睇直播啊，好彩 YouTube 即係而家幾好啊 YouTube 有直播噶，我睇住噶。因為好好笑噶，我記得咧嗰日咧，大家睇完之後啦，即係現場睇完啦，因為佢入咗去個聖 James Park 嗰個位咧，就要買飛入場嘅。咁啊，我哋唔會搶到飛噶啦。咁咧，大家咧好自然一睇完，大家就攞部手機出嚟睇 BCC 嘅直播。係啊，睇直播做。
睇直播仲好啊，我覺得。係啊，咁咧呢個就係因為我咧9點幾先到啦，其實佢10點20分開始嘅，即係成個巡遊就頭先喺白金漢宮嗰條直路出嚟啦，咁我就企咗喺一個尾嘅位嚟嘅，呢個位就咁啱咧，就係佢行完轉入去聖 James Park 嗰個位嚟嘅。咁咧呢個位咧就係好少人企喺度嘅，因為大家都覺得呢度係水尾啊嘛。咁但係唯獨是有好處影相呢度就影得好清楚，不過就有啲遠咯。但係就冇乜遮擋，因為咁啱佢轉彎個位嚟，所以佢一轉彎嘅時候，嗰啲好墟冚嘅場面就可以呢個位直望咯。咁如果你想再影得靚啲咧，就要再早啲到，可能你8點幾要霸位咯入去，即係行入少少。咁早啊？係啊。咁啊，不過現場睇就有個氣氛啦，同隔住我哋嘅 mon 就爭好遠嘅。爭好遠嘅，你見到嗰下自己都有少少興奮嘅，雖然我唔係見到事頭婆。咦阿 V 姐問嗰個問題，你答唔答到佢咧？乜嘢啊？而家佢 po 咗出嚟嗰個問題，即係 Training of the Guard 同一個地方啊，係咪啊？咁樣問咯。應該係 Horse of the Guard 同一個地方。係。我唔知你個 changing 同個 horse 嗰個係咪？因為佢本身而家嗰個入去做閱兵儀式嗰個人哋平時其實可以都好似可以俾錢入去睇佢哋有一啲活動喺度做噶。嗯。咁但係我記得嗰個位叫 Horse of the Guard 嘅。嗯。係啦。哇！真係，不過啲御林軍都幾辛苦啊，喺個烈日之下咁樣。係啊，我成日覺得個頭好臭。咪咯。真係阿 Miss 潘都話好熱啊！佢話即係個長頭髮。喂，有冇人課金啊？我都有撥頭髮。咁你而家揸俾我影到咯。呢個真係揸住嗰個相機唔喐，因為咧我哋係唔會知道幾時，因為有時我第一次睇啦，即係可能睇嗰啲人就知佢個 run down 啦。我係唔知佢幾時先到我嗰個位㗎。係啦，總之前邊就係儀仗隊，跟住御林軍，跟住可能行下，可能你會見到佢個妹騎住馬過，咁跟住其實你都係唔知道幾時先至會見到佢，同埋王妃啦，即係阿 Case 佢哋啦，咁你就係要咁樣定住揸住部相機，就喺度手都跛埋，先至影到呢張相。係啊，你話比想象中快啊嘛，所以你要喺度報定啦，因為佢一剎那就過咗噶啦，係嘛？係啊，所以如果我嗰日你個取捨就係，如果我純粹想睇咧，有時可能手機仲方便過用大相機咯。如果你問我，梗係啦，真係啊。係啊，因為手機我就除非有長鏡啦，長鏡你都會好攰，因為你要不停咁樣定。你知道將長鏡去到最遠焦距嘅時候咧，其實你手再定啲噶嘛，如果會揈得好緊要噶嘛，個對焦會對得好慢。係。邊個話咩？呢個年代仲揸相機？係啊，我仲揸住相機影相噶。阿潘應該都係啊，都係噶。喂，你始終咧相機同手機出嚟個立體感爭好遠噶，爭好遠，真係爭好遠。嗱，呢啲就唔係我影嘅，因為我冇得入去。但係大家可以睇下，呢個就係佢個閱兵嘅儀式。其實一般人都可以買到飛入去嘅，只不過係你搶唔搶到張飛啫。一陣間後邊我就會有啲資料講。成個買飛有冇要求？咁呢一個咧就係咩咧？佢咧完晒成個閱兵儀式啦，咁跟住咧佢就會翻去白金漢宮嘅，就會原翻路翻去啦。咁咧其實我記得嗰日完大概係11點鐘度嘅，即係行咗入去會場就大概11點鐘啦。咁咧如果你想繼續睇到呢一幕，佢企喺個露台睇嗰個飛機表演嘅話咧。咁你最好咧就會放棄離開呢個會場，盡量有得入就行入啲。咁啊行到最入咧，你就會見到呢一幕嘅。咁但係我嗰日就因為實在太肚餓啦，你冇帶埋嘢食去咩？你應該買定啲麵包三文治。其實咧，我都係感受下氣氛嘅啫。哦，你明唔明啊？即係有時覺得又唔好太執着呢個位，因為我真係好肚餓。咁我就去咗食嘢，咁我就諗下啊，如果嗰度上餐上得快咧，我有時間就行翻入嚟啦。咁冇時間咧，就到同佢冇乜緣分啦呢個位。咁但係我就見到有啲人普通人影相都好遠嘅，因為白金漢宮其實你見到頭先我張相，其實嗰個範圍其實好大嘅，即係能夠俾你行到好入，你都係見到個粒好細粒嘅人仔嘅啫。係，夏綠特公主真係好似英女王啊！
佢真係好似正，好似翻生一樣。係啊，幾好啊！唉，好啊，見到王菲都健康啦，都幾健康啊，開心嘅，係咯，係啊，咁係啊，我見你佢咧拍咗最尾段片喎，係啊，我冇俾到你，因為嗰段片其實都好短㗎咋。咁咧係佢咧就會最尾1點鐘嘅時候，大家點解會頭先見到佢企露台呢位咧？就係每一次咧最尾嗰幕咧，就係佢哋會翻去個露台就睇個飛機表演啦，即係呢啲係有啲係空軍嘅飛機啦。咁咧其實呢個位咧我就唔喺裏面影嘅，我食完嘢一路沿路行翻去，我就睇下我自己究竟行到幾遠。其實真係喺附近嘅街就見到㗎啦。個個見到大家都係攞住個手機望住個天空，就喺嗰 part 就等呢一幕㗎咋。係，即係好壯觀啊！真係需要行一步。其實係嘅，睇嗰刻係嘅，就算我片都影唔到嗰啲感覺，因為佢呢一架飛機飛嚟之前咧，係不停有飛機入緊去白金漢宮嗰位嘅。係，佢因為係低飛啊，咁所以咧佢啲聲咿聲，你係聽到聲，你聽到聲，我高個頭擺定個位都仲要等一陣先至見到，真係見到架飛機啦。哇，係哇低飛咁啊，應該幾震撼喎。低飛啊，所以大家都喺企條街度睇咯，都冇特登行入去啦，已經。係啊，即係有時就係要現場睇先至感受到氣氛，同埋話一啲民眾一齊啊個感受係唔同啲嘅，係啦，咁樣啦。咁啊，跟住之後仲有呢個街道，呢個就係嗰日嗰條街啦。佢其實去白金漢宮有好多個地鐵站出口出到嘅。其實你見到嗰啲地鐵站啲標誌啦，咁但係咧應該係有一個最安全咧，就係見到右上角嗰個 Charing Cross 嗰個站。係嗰個站應該一出嚟咧，你就算冇任何地圖，你都會跟到啲人流過。呢個站係最靚嘅因為一出你見到有一條直路就入去對摩，就係嗰條林蔭大道嗰個位啦。咁但係其實由嗰個位開始一出咧，全日都大半日都封咗路噶啦。咁所以呢個出口係最靚咯。我見佢嗰度兩旁都掛晒英國旗喎，應該真係好靚咯，嗰個位置。係啊，嗰個英國旗係一直都會掛喺度嘅，即係有冇平時都會掛。OK， 好。咁嗱，呢個就係咧頭先我講咧，咪可以入場睇閱兵儀式嘅。咁咧其實咧唔貴㗎，30磅㗎咋。會唔會一早打爆晒咧？咁多人係啦，嗱，而家你打快 cap title，如果你出年上去睇，而家嗰個網址，就係賣飛嘅網址嚟嘅。咁但係其實佢3月就賣飛㗎啦。咁好似話一開始就好快賣晒嗰啲飛。梗係啦，即係你難得去到睇，咁啊，梗係撲入去啦。我諗難過演唱會飛，會唔會啊？分分鐘唔知咧，我又冇感受過，因為我冇買飛，因為個 jazz 曲咧我就冇買到飛。我要 jazz 曲嘅，係喎。係啦，無論男定女咧，都要有個叫做 morning dress。如果你係 gentleman 咧，即係你個男士咧，其實一個正式嘅西裝都 OK 嘅。咁但係 morning dress 係咩咧？我哋可以睇下下一張相。哇，係啊 ，morning dress 係咪？哇，要着到咁樣。係咁樣啦。女士咧就其實而家我揾咗女士嘅版本就比較現代啲嘅，因為咧佢哋都有提嘅。女士個帽，即係男士同女士個帽唔一定要有嘅。但係原來喺英國嚟講咧，嗰個帽咧係代表對於皇室嘅一個尊重嚟。咁但係由於咧而家咧你個頂帽咁大咧，係會阻住視線噶嘛。係。頭先有冇睇到王菲嗰頂帽啊？王菲嗰頂帽係最正式 morning dress 嗰頂帽係好 Q 大嘅。咁如果你去睇閱兵咧，你就會遮住人。咁所以佢咧嗰個街拉即係呢一個啦咁大。佢街拉就話咧，其實佢哋而家都有啲咧現代啲咧係細個啲，好似個頭飾咁樣嘅喺個頭度。哦，而家呢個女士我都叫大啦，我嗰日見到啲再細啲嘅，咁就擺喺個頭度就當係嗰頂帽咯。咁啊，男士咧啲上咗年紀都會戴翻啲頂紳士帽嘅，後生啲啲都唔戴噶啦。咁但係嗰個即係下面身着嗰 set 嘢咧就叫做 morning dress。尤其是男士呢個就最正宗，女士咧其實係一條連身裙就 O K 啦。哇！我都冇睇你嗰個 jazz 曲嗰個，來下都有㗎喎。係啊，嗱，唔可以牛仔褲，唔可以短褲。你我淨係諗下，我邊會有呢個 jazz 曲啊，大佬嗰條連身裙。
我有連身裙，但係好 casual 嗰啲連身裙嚟㗎。咁但係你話啊，係咪要執到佢咁正？又唔係嘅。我見到嗰個女士一啲背心嘅連身裙，有啲碎花圖案，其實佢都 OK 嘅。主要對鞋唔係波鞋咯，即係一啲有少少爭嘅皮鞋咁就 OK 咯。得睇咯，即係要得睇，你唔好即係窮遊嗰啲啦，爛笪笪入去皇宮嗰度啦。唔係皇宮，因為而家英皇要閱兵啊嘛，咁都係一個好隆重嘅歷史嘅場合嚟㗎嘛。都係。咁唔係因為我見到執乾淨嚇，我見到直播嗰陣時坐滿晒人嗰啲地方咧，唔係皇宮嚟㗎，原來佢話喺嗰個唔係皇宮嚟㗎，就係係頭先係咪 V 仔講嗰個我講個 House of God 嗰個位係啊。哦，OK，係。咁跟住完咗之後咧，呢一個咧就係我另外一個咧嗰日好重點去啦。博物館嗰啲我第日有機會再講啦，因為可能大家去過呢個咧，我發現係一個大家都會忽略咗唔去嘅地方嚟。佢嘅對面咧就係西敏寺，西敏寺大家一定會到啦。咁但係咧呢個Westminster 嘅 Palace 咧，大家係會忘記咗佢嘅。原來我發現，因為我今次有個好大嘅任務咧，我同阿神哥成日研究咧嗰啲有花紋嘅地磚啊，因為喺康於裏面好多。咁咧個歷史係過百年㗎啦，香港，但係康於係冇保育㗎，即係啲咁歷史嘅遺物，大家唔去保育。咁咧呢個地磚咧，其實英國係用好多嘅維多利亞時代。咁所以咧，今次週末呢個 trip 咧，我就係幫阿神哥去揾資料嘅。咁喺呢一度咧，係揾到好多呢啲地磚，而係我去完之後發現歎為觀止啊！同我康於，我成日同神哥講話，康於嗰啲應該係次貨嚟嘅嚇。你同埋，即同一個廠出嘅喎，你真係好啊！你對佢真係好啊！你假期你都要幫佢收集資料。哇！我對你都好好㗎，即刻分享俾你哋聽。係啊，新鮮滾熱辣咁樣。新鮮滾熱辣咁樣咯。嗱，你去完即係國會大樓咧，其實如果你影張相咧，就企喺個對岸個位，行過條西敏橋對岸就影到呢張相。大家係成日都見到呢張相噶嘛，好色力場噶嘛，係啊，即係英國倫敦呢個位，但係原來個內部大家都係冇諗過入去嘅，我相信。係啊，今次你就入埋去啦。特登入去，因為我揾過地磚啲資料啦，一來啦，二來咧，裏面有個叫 Westminster 嘅 hall 咧，其實14世紀咧已經有呢嚿嘢喺度。即係你知道我好中意睇啲嘢噶嘛，咁你諗下幾百年嘅歷史嘢可以經歷咗大火都冇燒爛嗰部分，咁我就好想入去睇下究竟嗰啲手工係點樣樣。哇！嗰日天氣幾好啊，好似油畫咁啊，影到張相。係啊，我有執過嘅張相，但係嗰日天氣唔錯嘅，又唔係熱。係咯，係咯。咁我俾少少 idea 大家啦。而家你見到我 mark 住咗西敏寺個位啦。咁呢個以前 Westminster Palace 個位嚟嘅，即係你見到張相右上角。咁你會見到同而家個樣好唔同啊嘛，因為以前係冇大笨鐘。其實1834年咧有場大火咧，其實燒咗嘅。咁而家你哋見到新而家呢個咁宏偉哥德式建築咧，就係維多利亞時代咧 Queen Victoria 再起翻出嚟嘅。咁點解我覺得咁值得去咧？一來佢真係有一位冇燒到去睇啦，第二就係其實呢一個咧喺亨利8世之前咧，所有英國嘅皇帝基本上都係住喺呢度。係，即係你而家係白金漢宮啦，或者溫莎城堡啦，以前英女王。咁但係咧，以前嘅皇帝全部基本上都喺呢度，所以點解隔離會係西敏寺啦？因為西敏寺就係一個皇室佢哋專用嘅一個宗教場所嚟嘅。OK。咁可能大家未必會知點解我會咁推薦大家入去呢一度，即係順便行，因為陳哥都搞到亂晒龍。我哥去西敏寺，佢話：你去西敏寺有冇睇到地磚？我咩地磚啊？咁我冇見過，原來西敏寺有地磚㗎，13世紀嘅地磚啊！我今次發現咗一個點講咧，神哥都搞錯咗個歷史嘅次序啊！哇！遲啲喺香港老味，我會補充翻啲，即係呢個就係我講嗰個叫做Westminster Hall 啦。咁你見到上面嗰啲木咧，嗰個木嘅拱形啦，呢一個咧其實係14世紀佢最原始未燒嘅時候，仲留翻喺度嘅部分嚟。係。全部都係木嚟嘅，你要知道幾百年歷史呢啲木咧，好容易會爛啊、蛀啊，
即係你嗰時都講過啲白蟻啊，佢真係白蟻完完整整咁樣保存翻喺度。其實我為咗睇呢一嚿嘢入咗去嘅。係，但係我覺得最大嘅敵人就係火啊，成日燒啊呢啲。所以嗰陣時佢燒係燒剩呢一忽咯，其實係嘛，哇，幾珍貴。係啊，即係燒剩呢一忽，所以我就入去睇。其實如果佢再有火警一燒，其實呢一忽都好容易冇。猜打緊利是。咁咧，Miss 潘上身啊！咁咧，佢如果你 zoom 近啲咧，嗱呢個都係電話未必做到，要相機先做到嘅嘢。就 zoom 近啲上面嗰啲木嗰啲橫梁咧，你會見到咧，全部都係雕咗呢啲天使嘅樣喺度嘅。你會見到嗰陣時啲手工咧，即係冇咁多科技嘅嘢幫手，但係嗰手工係精細到，你見到而家係 zoom 到最埋去睇，你見到嗰啲手工經歷咗幾百年，經歷咗大火燒，佢仍然係嗰啲 detail 位上係好清楚。個盾牌裏邊啊，有啲圖案噶喎。係啊，你見到而家好清晰見到噶，一絲不苟啊，唔係一絲不掛，真係一絲不苟啊！而家咁呢度係見到有個鈎我哋掛嗰啲燈啊，咁依家後面有張相俾你睇下，以前未火燒嘅時候呢度係點樣樣？真係燒過㗎？燒過啊！就燒剩呢一忽。哦 no！ 我以為真係好彩就翻呢一忽咯。呢個就係未燒之前17世紀嘅時候影嘅相嚟。係咪影嘅相？畫嘅畫。係啦，咁你見到其實呢個位好壯觀嘅，佢哋係因為以前係皇室嘅住所啦，所以有好多大事件都會喺度，加冕啊嗰啲都會喺度舉行咯。咁而家就變咗咧，英國人其中一個好重要地方，之後就變咗國會啦，國會開會嘅地方。咪睇落又唔似可以有兩層喎。嗱呢度好似好矮咁樣，來你睇下佢。我有間解釋俾你聽，間解釋俾你聽。呢個咧，如果大家嗰陣時有睇英女王出殯咧，佢咪有段時間擺喺個棺木喺度，俾人哋憑吊咗幾日嘅，就係呢度位嚟嘅。咁咧而家咧喺個地下咧入咗去咧，下面仲會寫住咧曾經咧伊麗莎白二世我哋嘅 Queen 咧都曾經喺呢度放置咗佢個棺木喺度俾大家憑吊咁樣，有個牌喺下面寫住。咁點解阿潘頭先講咧？點解我見到有兩層咁宏偉咧？其實咧佢做保育咧。186年前做保育已經係做得好好，嗰陣時因為燒過啊嘛，你會見到而家佢有個窗打開咗，裏面而家你見到嗰啲石咧，就係原裝嗰個嚟嘅。咁但係因為已經爛咗，即係損毀得好緊要啦，佢唔可以修復到啦。咁佢就用咗啲石灰岩喺呢一浸上面，就起翻而家你哋見到呢一啲好似啲磚嘅地方啦。咁就保護翻原先嗰個結構，咁佢就唔需要拆啊呢一度。即係你要諗下186年前嘅人已經有呢一種保育嘅智慧。我今日咧，原來咧，我睇 Fred 睇到好多啲臭口咧，見到呢啲咁樣嘅保育方法咧，佢哋係會鬧㗎。點解咧？佢唔識啊！佢冇去過外國啊。即係而家有一啲譬如高階鬼屋咧。嗰個而家係淨係得個面嘅啫嘛，裏面係新 building 嚟噶。係啊，好多地方都係咁做嘅。係啦，好多地方其實歐洲係已經技術好成熟，但係而家咧有一班臭口咧喺 Fred 咧，佢冇見過歐洲做呢啲嘢啊。佢咧見到有啲而家香港有啲戰前嘅樓咧，用翻呢個淨係保護個立面啫，裏面重新再起嘅，佢哋就會鬧啦。呢啲咪叫咩叫保育啫？淨係留翻個面有鬼用啊？係啊，如果連呢啲都唔做咧，就拆噶啦嗰棟嘢。你係連面都睇唔到啊！唉，即係我覺得去呢啲就，你問我自己覺得個最大嘅價值就係呢啲位咯。即係你會見到呢啲嘢係我哋唔可以鍵盤戰士睇唔到，我哋睇書都未必睇到，真係要去望裏面先要睇到咯。咁呢度咧就係過咗頭先個 hall 啦，咁咧去到呢個位啦，就話仲可以影相嘅。過咗呢個位之後咧，就唔可以再影相啦，所以係非常之珍貴。你係冇得自己留嘅，可能係因為國會啊。國會有啲係啊，因為國會佢驚大家影到啲機密嘢，所以呢個位都仲可以影相。但係你見到呢個位已經好宏偉，因為佢唔係教堂嚟噶嘛，即係你話平時見到係教堂，我就覺得你明點解可以做到咁宏偉啦？但係當其時維多利亞女王對國會都應該係幾重視，起翻晒呢啲咁靚嘅嘢喺度，嗰啲壁畫好多時都係一啲歷史事件嚟，就揾人畫過晒擺喺呢度。
哇！真係呢個真係，我上次去英國都冇入去啊，冇入去睇啊。但係大家都會遺忘㗎。我嗰日唔係因為阿神嗰個問我，你係咪西敏寺有冇見地主？冇啊。跟住我再查，唔係喎，你嗰度係叫西敏宮嘅對面喎，梗係西敏寺喎。哦，兩個地方嚟嘅。係啊係啊，嗱呢啲就係佢哋official 嘅相嚟嘅，係真係咁靚，全部都係金色入到去，你係哇咁樣啦。當然可能你去到意大利嗰啲又係另外一華啦。咁但係呢個位真係好靚，入到去冇得影相啦，你要好用心睇啦。同埋我一要睇地磚啊，我成日都話唔好成日幫佢睇地磚，睇樓上睇地磚影唔影得啊？影唔影得地磚啊？咁樣頭先嗰個可以影相嘅地方可以影地磚。跟住呢啲位嘅地磚唔影得噶啦，已經。不過我好衰地，我係偷影咗，因為我想做 research 嘅。咁但係只能夠我自己睇咯，唔可以 share 俾大家咯嗰啲。係咁咯。呢個咧就係上議院，係咪好正啊？望落去金碧輝煌。通常好少睇上議院啊。係啊，因為上議院咧就裏邊嘅人全部都基本上係叫做英國嘅 kings 啦，去叫做咩？嗰啲叫咩？佢哋欽點嘅人嚟嘅，就係貴族咯，貴族多咯。咁但係我哋係可以參觀嘅，即係而家俾咗錢可以參觀呢個位。咁但係佢哋開會咧，其實如果真係開會嘅時候咧，平民係可以報名入去聽嘅，但係你只可以聽咯。係。梗係聽啦，即係想做咩啊？想發言啊？唔知啊，你香港嗰啲隨時掉蕉皮噶嘛？掉蕉皮，而家冇啦，而家估舊時啊，你又想啊？冇啦，而家冇呢支歌仔唱啦。咁但係你人一世物一世，我覺得係你要入去呢啲地方，你先去感受。譬如話你知道佢哋點樣投票啦？佢哋投票好得意噶，佢唔係用機器投票噶，唔係撳掣噶，真係用腳去投票噶。佢哋好用翻最傳統嘅投票方法。用腳投票係嗱，呢個就係佢嗰個國會，佢每一年個 opening 嘅 ceremony 咧，就係會咁樣嘅。你會見到英皇會坐翻喺度，即係做一啲儀式咯。而一陣間嗰張相就話俾你聽，呢個儀式咧，其實真係幾百年都冇變嘅，好有儀式感嘅。佢哋係啦，係啊，呢個咧就係亨利八世嘅時候，睇翻而家西敏宮呢個位，即係未燒嘅部分啦，即係冇燒啦嗰陣時。佢哋做翻呢個國會開會，即係一個叫做 opening。而家開始啦，新嘅一季又嚟啦，咁樣你見到咧，其實佢哋係保存翻成個儀式嘅，即係你見到個分別唔大噶，兩邊頭先嗰張相，只係個 hall 唔同咗啫。係，但係你見到個排位都一樣嘅，咁樣咯。嗱，呢個就係綠色啦，綠色就係下議院啦，就係平時我哋成日睇啦。票選入嚟嗰啲議員就喺呢度開會，就係綠色噶啦佢哋，因為紅色係代表皇室嘅，咁啊綠色就係代表平民啦。綠色就代表平民，係啦。咁佢投票點樣投咧？佢有幾個階段嘅。第一個階段咧就係喺度辯論啦，講完拗完一輪之後咧，咁啊議長就會出嚟啦。好啦，大家投票啦，係靠聲大嘅啫喺度。大家就嗌啦，咁啊，贊成，咁啊又贊成，咁啊反對，咁啊嗌反對。咁如果你一啲好大比數咧，個議長就憑啲聲音大多同細咧，就去知道投贊成定反對多啦。即係如果大比數係贊成嘅，咁你咪好墟冚咯。係，你明唔明佢嗰個玩法？明白，靠大聲，就聲大啦，係靠大聲。好啦，如果票數差唔多啦，議長話我分唔到啦，差唔多聲，就要到下一輪嘅會議。下一輪唔係會議，下一輪投票就要用你對腳。佢有兩邊走廊，一邊係贊成嘅走廊，一邊係反對嘅走廊。咁你贊成嘅就自己用對腳行去嗰邊，然之後拍一拍你張卡，就記低你個名。如果你係反對，咁啊行去反對嗰邊又係拍一拍。以前就應該唔係拍卡嘅，而家先進啲就有個 pass 啦，你就去拍一拍卡，咁就會 record 咗你個名。咁跟住攞咗啲數據啦，佢哋用人手點票，點完票之後就話俾你聽，呢個議案咧幾多票贊成，幾多票反對，通過定唔通過，就係咁咯。我覺得好似有啲玩嘅成分咁樣啊！其實而家都唔需要啦，投票整咗紙仔咁啊搞掂啦，即刻數。咁樣冇得做，你咁樣冇得做馬喎，你咁樣冇得做馬。係，不過佢哋都好講傳統嘅，真係。
真係百幾年都係應該有君主立憲制之後開始都係咁樣投票，佢哋真係好堅持 keep 呢樣嘢咯。你見到入邊其實都唔算好多電子器材㗎，仲係擺好多筆啊、紙啊、信封啊啲嘢喺度啊。係啦，呢個就係頭先我講去睇呢啲地磚咧，因為咧佢睇咗個佢真嗰個咧摸落去咧係有凹凸嘅感覺㗎。但係我哋去 Con U 摸嗰啲咧係冇乜質感噶，即係佢燒過佢係要做，係有一啲工序要做落去，一層層燒落去嘅。咁啊呢啲要阿神哥講啦。咁但係阿神哥有個大誤會噶，我發現今次咗神哥成日覺得咧，我哋成日研究咧，以為呢個係維多利亞時代嘢嚟噶，即係神哥話唔知咩西班牙人、葡萄牙人自己發明咗之後再傳咗入英國。後來我喺今次呢個 trip 咧，我就發現咗個最新嘅歷史資料啦，原來12至13世紀英國已經有呢個技術啦。即係唔係人哋外來傳嘅，即係佢哋自己嘅嘢嚟，分分鐘。應該係法國第一個做，但係你知嗰時英法關係好緊密噶嘛？係。咁所以咧，英國就好快攞咗呢個技術。咁咧，英國人咧用得最多，因為佢哋用喺嗰啲宗教建築，即係嗰啲教堂嘅地下。咁原來咧。除咗喺大英博物館收藏咗一組12、13世紀嘅之外咧，原來頭先我講西敏寺咧，佢有個叫 Chapter House， 裡面都收藏咗一組，真係喺個地下，仲喺個地下嚟嘅，都係12、13世紀嘅地磚。不過我嗰日好似佢閂咗，冇入到去。係，不過你真係睇到呢啲咁細嘅嘢咧，我覺得好多人都覺得啊，我想瞓覺啊！你唔好再同我講地磚啊！我今次有目的嘅，我一半為咗呢樣嘢。哇！你真係犀利啊！你研究埋個地磚啊，真係冇人夠你玩啊！我係揾咗啲資料俾阿神哥研究啫。係啦，呢個唔係啦。點解沙爹牛肉麵？沙爹牛肉麵，聽日星期三講嘅沙爹牛肉麵。我次次睇緊嗰個 PowerPoint 整嘅，做乜成日都有乳鴿食嘅，好想食添。咁所以我覺得咧，唔好嚟，我哋唔係好似我哋唔好冇咁癲去研究咩地磚嗰啲建築，但係我覺得呢個位其實好值得大家去啦。頭先有小 V 仔講啦，佢有嗰個導賞機嘅，你唔一定要 join tour 嘅，導賞機都講到好多嘢俾你聽，咁你都可以去了解下以當地啲人國會開會係點啊。其實你會發現有好多嘢，我香港其實以前殖民地係沿用緊佢哋嗰套嘅玩法嘅。係當然啦，當然啦。係啦，咁但係應該就嚟冇噶啦，我哋香港嗰啲，我哋要保值噶嘛，我哋唔得噶嘛，我哋要愛國噶嘛，係咪？梗係啦，呢樣嘢不容置疑嘅，愛國愛黨嚇。幾大咧？大頭盔先。咁所以今個禮拜出咗呢啲咁悶嘅嘢俾大家啦。但係大家如果去倫敦，我覺得係值得去入去行下嘅。西敏寺真係好多人啊！西敏寺多人都而家咁多朋友仔去咗英國住，我覺得即係俾多個 idea 大家睇啦。今日大家睇完之後，會好近啫，去倫敦咁咪順便行下啦。趁而家個天氣好啲，又唔使咁凍，咁啊去出遊下都唔錯嘅，係啦，咁樣啦。我哋啲觀眾阿 V 姐嗰啲都睇得好 detail 噶喎。佢係啊，即係有啲墨水嘅 V 姐啊，即係我哋嘅觀眾咧，不嬲都即係較為知識分子多啲嘅，即係思考型多啲嘅，即係你唔好話我話真係咩主播就吸咩人係嘛？我哋嗰啲即係中意思考型嘅，咁啊啲觀眾都係呢一類型嘅。能夠頭先我講嗰陣時，阿潘就係瞓着覺啊！再講落去係啊，其實我都係瞓着覺。能夠而家雖然今日唔係好人多啊，60幾人啊，呢60幾人都係識貨之人嚟，成日講係嘛？能夠睇晒我哋全集。V 姐話亨利八世發明離婚，成係男人嘅典範啦！我真係覺得亨利八世發明離婚。佢為咗要娶第二個老婆做 Queen， 佢脫離咗天主教嘛。成立咗而家嘅聖公會啦，係啦，咁佢仲咪男人嘅典範？係啊，跟住佢6個老婆，佢一世人唔中意啊，斬咗佢，再娶。其實呢個都唔係一個唔好嘅地方嚟噶。你諗下啦，如果你夾硬唔中意嘅喺埋一齊，有咩意思啊？分分鐘搞到個家庭仲亂。離婚，大家各自放過對方嘅，反而對嗰個
社會啊，或者個婚姻制度反而仲好，其實係咪？現代人係咁睇咯，嗰陣時佢哋宗教係凌駕政治之上嘛。冇錯，但都多得亨利八世啊！如果唔係你冇基督教嗰個即係新教嗰個位唔會提升得咁快。係，但係就整咗個聖公會出嚟啦。呢個聖公會啊，多謝阿管牧師啦，即係睇住阿佳佳啦，有得睇打機嘛，上網打機。佢話唔好話打機，上網啫。有冇睇我哋旅遊問什麼啊？佢可以增進咗咁多知識啊！係咯，唔好成日打機，睇下啲有用嘅知識啊，俾你開下個天窗咁樣。好啦，喂，咁啊，今日時間都差唔多啊。喂，我最後多謝我嘅觀眾啊，就 Ingrid 啊喺 PayMe 嗰度咧課金支持我嘅，多謝晒你啊。好，咁啊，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咁啊，我哋7月先至再見下3位啦。好，再見各位，拜拜，拜拜。